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最近好多寶媽都叫我多啲分享一啲潤肺止咳嘅湯水，屋企人經常咳嗽唔斷尾呢，確實比較麻煩。今日呢一碗潤肺止咳嘅湯水呢，就用到兩種食材，呢個叫石橄欖，亦都叫石仙桃。潮汕人對佢特別熟悉㗎。佢有葉有根有果實，有清熱涼血嘅作用。果實因為有啲似橄欖，又長喺石壁上邊，所以叫石橄欖。石橄欖呢係冇咩味道嘅，一般用嚟煲湯。呢個先係真正嘅青橄欖，佢潤喉化痰，而且止咳。再準備一嚿瘦肉啦，2到3兩為一個人嘅份量。如果想要潤肺效果好一啲嘅，可以放2粒無花果啦，再提前浸一浸一塊陳皮。陳皮化痰濕，而且利氣順氣。石橄欖嘅根呢，仲有黃葉呢，要摘洗乾淨。用幾分鐘嘅時間，我哋將瘦肉剁碎，將剁好嘅瘦肉壓緊實喺燉盅嘅底部，加入清水。我建議先加清水浸瘦20分鐘左右，肉湯呢會比較鮮甜啲嘅。而青橄欖將佢對半切開就可以㗎啦，你亦都可以將佢拍扁啦。洗乾淨嘅石橄欖2到3棵，浸嘅陳皮水亦都唔好浪費，一齊倒入燉盅入邊。燉盅隔水蒸1個鐘左右，蒸燉好之後再趁熱加啲鹽調味就可以㗎啦。用石橄欖同埋青橄欖一齊燉湯，潤喉生津，效果加倍㗎。喉嚨唔舒服嘅時候記得試下啦，清煙而且又潤肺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